序，主持黃毓民。好啊，7:38咁啊！直播室裏邊咧就李卓人啊，李卓人咁你即係啊有乜計啊？你即係想為啲勞工階層請命，結果而家即係適得其反啊！咁唔可以話適得其反嘅，咁即係你變成而家睇落個施政報告出嚟，一定會係咁噶啦。早知就係咪教會老人綜援嗰度增加啊，俾個非法佢啊，係啦，淨係爆咗出嚟啦，譚耀宗已經咁嗰度就等跟住嗰度譚耀宗有個政治本錢，可以去選舉啊！呢啲啊送個禮俾佢啊！跟住啊大書特書係嘛？哇！真係呢個咩嗰個叫咩會啊？安老事務委員會啊！安老事務委員會佢做主席係嘛？然後又話起宿舍啊，又私人安老院啊，即係所有呢啲咧，即係非法就俾晒譚耀宗、董建華。咁啊，唔知係咪換佢咧？第日喺勞工嗰啲嘢就唔好嘈咁多啦，咁樣。好，所以變成成間嘢睇落去，施政報告出嚟咧，就係好簡單，一切係好似15大咁樣，一切為經濟服務。尤其係財團嘅經濟利益。咁有乜壞啫？佢哋話噶嘛，咁你等啲人揾到錢，咁香港先至繁榮。但係最弊咧就係淨係小撮人揾到錢啊嘛，即係嗱，本來啲打工仔分享唔到香港成果，繁榮嘅成果。嗱，因為佢跟住嗱，你一方面佢點做咧？佢一方面佢就一定係輸入外勞噶啦。佢即係相信佢已經講咗話適當地輸入外勞啦。1比1。咁變成未必1比1咁恐怖，但係咧都係恐怖噶啦。佢會點咧？佢就話按實際需要。不設上限地輸入外勞，呢個係我估嘅。咁好啦，咁乜嘢叫做不設上限？即係任佢輸入啦，但係就按實際需要咁，佢哋個監管機制就話，即係你譬如話你見工，你個老闆報咗話我登個廣告請人，然後又見個工請唔到人，咁咪俾你輸入啦。咁但係然後咧仲要縮短嗰個審批程序，等可以快啲啲人入到嚟。咁如果咁樣落去咧，其實咧即係根本係即係為輸入外勞大開中門啦。大開中門結果咧就係根本就係將個打工仔嘅人工一定再壓落去啦。喂，再譚耀宗係咪仲係嗰個再培訓局嘅又係？佢係主席。哇！咁佢即係全部都孭晒喎。係啊，佢本身老人福利又關佢事，嗱啲工人轉業嗰個計劃又關佢事啊！其實好危險㗎嘛。我唔係危險喎，唔關佢事。老人嗰度佢又派到錢啦，然後再培訓嗰度又係有錢可以繼續做落去啦。咁就佢唔使孭輸入外勞喎。到時佢話我個人意見係反對，不過我集體負責制，咁我要捍衞呢個行政會議嘅決定咯。所以咧，即係度條橋揾到譚耀宗，揾譚耀宗又去做行政會議，呢個真係都算高招。係啊，咁然後跟住俾啲好處佢，咁然後跟住工聯會嗱，佢又係工聯會㗎嘛，又係民建聯㗎嘛，佢身兼幾度㗎嘛，咁工聯會嗰啲仲有咩講咧？咁同埋工聯會本身有個工聯會唔會喐佢㗎啦。同埋另一個問題就係工聯會呢個係佢嘅政府嚟㗎嘛，佢會睇法呢個特區政府係佢㗎嘛。咁如果特區政府係佢，你反得佢幾多呢？問題係咩意思啊？特區政府係佢嘅，即係等於民建聯嗰個睇法又係，即係佢認為喺立法機關裏邊未必一定要同政府對抗，未必要反對政府，未必要制衡政府㗎喎。係啊，呢個政府因為佢愛國愛港啊嘛，咁呢個係國家設嘅政府嚟㗎嘛，咁你愛國愛港咪愛埋呢個政府咯。唔係咁即係美國啊、英國嗰啲人全部都唔愛國㗎喎。嗰啲議會裏邊啊，反對黨喺度嘈冤巴閉嗰啲唔係喎，嗰啲全部叛國㗎喎，賣國㗎喎。如果咁計，用呢啲標準，即係容許你嘅理解就因為個黨設咗呢個咁嘅，即係一將呢個所謂愛國愛港擺喺嗰個即係最高嘅價值嘅時候咧，就香港人咧就撲街做乞衣都得㗎咯喎。咁變成就係即係港人嘅利益就受犧牲㗎啦，所以變成我諗而家成單嘢就係即係董建華就係為財團服務，咁然後跟住呢，你睇佢壓抑嘅樓價呢，我相信佢唔會壓抑嘅，佢會點呢？佢會供應土地供應嘅目的呢，就等樓價穩定地上升，即係咁講，就冇杯都太離譜。聽日嗰個施政報告呢，即係喺文字上邊嚇，即係當佢係美言咁啊，巧言都唔方靚嘅，咁可能可以肯定。香港社會以前太過政治化啦。好啦，而家我哋搞民生啦。咁然後好多實際嗰啲，譬如就冇啊，我覺得大家咪集中火力睇佢嗰個民生，即係嗰啲咁嘅政策究竟係點咯？集中個焦點睇咯，係嘛？好啦，唔講政治。咁啊睇下你係咪真係可以解決到啲民生問題咯？咁定係製造民生問題？嗱，如果輸入外勞嘅話，但係我哋睇哋前邊咧就覺得有問題啦。譬如你頭先提到輸入外勞啦，第二就係關於兩個僱主聯會提出嗰個加薪幅度嘅問題啦。咁啊第三就係而家嗰個即係失業咧，始終都仲係即係失業率都仲係高啊，係嘛？咁啊通脹又係高啊，係嘛？咁啊好啦，咁樣搞落去嘅時間咧，即係會。
即係點講啊？即係到最後咧，我覺得就為嗰個社會係製造即係更多嘅不平等啦。譬如好簡單，你講到綜援嗰部分，咁如果即係人工加多啲嚇，即係譬如話你設咗一個最低工資呢個咁嘅制度咧，咁咪好多人唔使攞綜援噶嘛。但係佢又唔會設最低工資啊，咁變成你逼啲人咧，梗係而家人工真係太低。其實如果啲人要生活咧，靠而家個人工根本就冇可能生活到，所以有啲人逼住咪去攞綜援咯。咁咪多人去攞綜援，又幾格格咯。咁事實又多人去攞咗，咁就成而家有成十幾萬人攞緊綜援。咁但係佢而家所以變成成個社會而家咧，就個貧富懸殊就係一個計時炸彈嚟嘅，我覺得。即係但係遲早就爆就冇咁快爆啦，即係香港人係好現實嘅，又好有辦法嘅嚇，即係爆又冇咁快爆嘅。但係辦法而家越嚟越冇辦法。咁但係你嗰啲搞工會嗰啲又，我覺得就越嚟越冇空間咯。你而家唔係喎，反而我覺得呢個係未必喎，倒翻轉，因為你而家越嚟越勒緊啲打工仔肚皮嘅話咧，啲打工仔遲早要講一句頂唔順㗎啦。咁頂唔順就要揾工會，咁所以我反而覺得即係你而家市議會裏邊又咁封閉嚇，然後跟住嗰個生活壓力越嚟越大，咁反而你有咩出路咧？除咗團結，除咗係搞工會之外，所以我反而覺得嗰度空間反而大。搞震，破壞安定繁榮。唔係但係捍衛個安定繁榮啊！即係如果我哋平衡到個社會，先至有長久嘅安定同埋長久嘅繁榮。即係如果一面倒就死梗啊！但係罪魁禍首就係嗰個公共政策個制定，即係太過偏向呢個工商界。係啊！我成日都話商人專政啦，而家根本。好啦，我哋聽下電話啦。喂，電話仲未搭通。咁如果咁搞落去，即係你覺得最大嘅危機喺邊度咧？嗱，我諗最大嘅危機咧，就其實如果你個貧富懸殊一路咁去拉遠嘅話咧，咁即係香港下邊嗰班人、低下層嗰班市民咧，其實真係冇得食嘅喎。跟住冇得食嗰陣時咧，你就好多嘢會發生嘅喎。跟住就官逼民反。官逼民反嘅啦。好啦，聽下電話先。喂。貴姓？喂，姓劉嘅。劉生你好。黃生啊，李生啊。兩位好。我都係想講講呢個加薪呢個話題啦。僱主聯會同埋呢個香港總商會近日嘅提出咗就加5%至6%啊。係嘛？係啊。咁個就係呢個，當然我係唔同意啦。呢個就咁樣。不過我覺得咁樣呢個就加薪呢個話題咧，就能唔能夠硬性規定？即係生意有大有細啊嘛。即係好似譬如你話硬性規定加9.幾，李生你提出係咪提出？我提咗9.5，但係我都唔係硬性規定。即係我嘅意思就咁。嗱，或者俾個時間我解釋下。我就話合理，乜嘢叫合理薪酬？就9.5%，但係就唔係一刀切，因為你等於你講有啲機構係唔掂，有啲機構好掂。咁掂嗰啲應該加多啲啦。但係我意思咧話，最後如果整體全香港嘅打工仔嘅實質工資可以加到3%，即係變成9.5嘅話咧，咁成個香港就算做一個合理嘅分配嗰個繁榮啦。因為打工仔整大個餅就應該跟住可以個自己所食嘅餅亦都應該大翻啲啊嘛。咁我就唔係話要一刀切9.5%，咪亦都冇可能啊！亦都冇可能一刀切，因為香港本身係自由社會咧，我哋唔可以限住話全香港都係9.5%。但係譬如話，我哋就覺得所有自己啲企業咧，我哋成日都鼓吹就所謂集體談判咧。就係令到每個企業裏邊按住佢自己情況，大家去談判，然後談判咗之後整咗一個平衡，最後個幅度係幾多？咁好啦，夾埋全香港夾埋一齊，如果最後個幅度係加到9.5%，即係可以實質上到3呢，即係話香港嘅經濟繁榮係每年增加5%到啊嘛，經濟增長實質經濟增長咁就比較合理啲咯。不過咁樣，李生啊，即係而家咧，計我知道咧，就有啲小商小號嗰啲咧就好難㗎，即係生意咧好難咧，有啲根本上佢揾地咧揾到好難。係啊，我明，所以我就意思就係咧，加到9.5嘅冇辦法做。嗱，呢個係一個參考嘅啫。嗱，嗰個唔會係一種法律嚟㗎啦。係冇錯。即係呢個唔係法律，同埋一個參考。嗱，譬如話你有啲企業。即係可能小本經營嗰啲，你話佢加唔到，咁大家傾下加幾多咯？睇住幾蝕但係個問題，我意思9.5嘅意思係點解咧？如果全香港大小夾埋，所有行業加埋，平均去到9.5咧，我就可以話，即係香港各打工仔分享到繁榮成果啦。總之，我覺得咁樣就唔能夠走極端啦。係唔可以一刀切，但係頭先你講咧。
要大家就要即係嗱，有一個問題咧，就香港嘅工會嘅力量咧。就未大到嗰個地步，可以同啲僱主就嗰個加薪幅度討價還價，即係冇一個議價能力嘅。根本係冇嘅，而家只係提出一種意見，咁佢又提出一種意見，係嘛？你係咪先？你話香港嗰啲工人有冇呢種咁嘅討價還價力量？如果你加唔到呢個，譬如話9.5或者8，低你加唔好話加9.5啊，加20%幾都唔一定做㗎。譬如我而家我俾3000蚊，你加20%係幾多錢啫？即係咁。唔係，但係最弊而家咧就3000蚊嗰啲人咧唔加人工都要做落去喎。其實定一個最低就係咁喎。定一個最低嘅工資有咩困難啊？咁呢個應該就要呢個就要咩嘅？視乎呢個即係咩生意而定咯。但係我諗即係其實頭先阿毓民提話最低工資，即係大家可以傾下，因為我自己覺得咧香港係應該有最低工資嘅，因為變成唔會令到啲人咧個收入即係低得太過離譜。太過離譜呢個當然唔得啦。咁變成大家就譬如美國嘅最低工資咧係5個1毫半一個鐘。即係5個1毫半一個鐘，大約40蚊一個鐘啦。咁香港未必得啦。咁大家香港可以諗下，即係乜嘢嘅水平係一個比較可以合理啲嘅水平咧？咁樣。總之係唔能夠一刀切啦。好啦，多謝你電話啦，好嘛？我哋播下天氣先。空間照舊，言論不分左中右。電話18728881。毓民七宗罪。